信箱鎖匙唔見咗，點算好？最簡單方法，又賠唔到鎖匙，就直接喺個匙膽出邊轉個圈，跟住佢入邊好簡單嘅一口螺絲，轉爆咗佢呢個接觸位，佢就可以成個掹落嚟嘅啦。跟住再喺淘寶配翻一個匙膽換上去就 OK 啦。信箱鎖淘寶翻嚟啦。咁首先咧會有一個匙膽，咁匙膽咧會有兩條鎖匙，再加下邊呢度會有口螺絲嘅。咁呢口螺絲咧上之前咧就除咗佢，咁就最主要咧係套翻呢個鎖葉落去嘅啫。咁就都好簡單嘅，因為佢咧信箱呢度已經本身有一個嘅凹位，會令到你一擺個鎖落嚟咧就會固定咗嗰個開鎖位㗎啦。咁跟住嗱，而家有個凹位嘅平位擺翻落去，跟住佢個狀態咧就已經係打橫咗啦。跟住咧就上翻好呢個絲帽固定嗰把鎖先啦。好，固定完把鎖之後咧，佢都有個小工具可以俾你上緊佢嘅。好啦，嗱跟住咧落翻個鎖葉，咁本身咧而家咧鎖匙同個鎖膽位咧就係打橫咗嘅，咁跟住就上翻口螺絲啦。已經係換咗個鎖頭啦。搞掂，超級便宜方便。嗱，大家都會見到啦，淘寶入邊咧都會有分嗰個16mm同埋20mm嘅芯，嗰個匙膽嗰個芯嘅長度。咁呢個咧就係正確16mm鎖咗之後咧，佢唔應該會離開嘅。咁頭先嗰段片錄到嗰個鎖咗之後咧，嗰個虛位會好大嘅咧，咁即係話嗰個鎖膽嗰個芯嘅長度咧就唔啱。咁而家咧我就換翻個啱嘅落去啦，因為太平啦，咁所以我一次過咧就買咗一個16一個20翻嚟試嘅。